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就講2020年嘅第37條，咁就話 define 咗個 set one 係2加 k over 1加 i 啦 ，set two 就係 k 加5i over 2加 i，咁啊 k 係一個 real number，咁就話 imaginary part of set one 同埋 imaginary part of set two 咧係一樣 ，OK， 就揾 set one 減 set two，OK， 咁啊呢條數咧就唔建議用計數機啦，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唔係揾個 k 啊。佢係俾咗個條件你，就係話嗱，即係如果叫你揾個 K 咁啊，唔使諗啦，將個負20啊、0啊、30塞晒入去 set one set two，咁啊，跟住你要做乜我就照跟就算數啦。佢即係可以用計數機撞出嚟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唔係話叫你揾個 K 嘅，即係你根本就唔知個 K 係幾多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要撞到個 K，而家佢俾個條件係咩咧？就話 imaginary part of set one。同 imaginary part of set two 係一樣，咁啊慘啦！如果你咁樣撞咧，你撞到天光都搞唔掂啊！因為你唔知個 K 係幾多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咧，你用計數機嘅撞嘅方法咧，就都相當麻煩。OK， 嗱咁啊，第二 set one 減2 set two 係乜嘢喎 ？OK， 即係 OK， 咁嗱，首先咧就係講。你要計翻個 imaginary part 先啦，咁我哋用翻個正路方法去做啦，即係呢條唔用計數機啦。咁啊 set one 嘅即係乘翻個1減 i 嘅啫，係咪嗱？即係慢少少啦，咁啊乘1減 i 啦，咁啊2加 ki 就1減 i 啦，得唔得？咁啊等於咩咧？咁啊下邊唔使諗啦，一加1啦，1嘅 square 加1嘅 square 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緊要嘅嘢嚟嘅。咁啊，上邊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2啦。咁啊，跟住加 k 啦。咁啊，呢個 k 乘負1再俾翻個負號啊嘛，即係減 k。咁啊，然後再加，咁啊就 k 啦，就減2啦。咁啊，整翻正佢咧就係2k 加2啦 ，over 2啦，就加 k 減2 over 2個 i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 set two 喎。OK， 咁啊 set two 係咩咧？就係 k 加5i 就 over 2減 i， 咁啊又係快少少啦，咁啊乘2加 i 啦，乘2加 i 啦，咁啊就等於咩咧？咁啊下邊呢就4加1啦 ，OK， 嗱呢個係即係寫得樣衰，2減 i， 咁啊呢個 k 加 5i 咁啊等於係咩咧？2k 減5啦。OK， 咁啊就加，咁啊5、2得10啦，10加 ki 啦，得唔得？咁啊整靚翻去咧就係2k 減5 over 5就加10加 k over 5個 i， 得唔得？咁而家咧就話，嗱記住佢而家計2 set 1減2 set 2咁啊點樣做咧？嗱其實咧呢兩個一減咧。你唔使諗咧，一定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嘅，因為 imaginary part 相同啊嘛，即係話呢兩個數咧係相同。咁但係你就咁 set 佢相同就冇意思，因為你係要相減啊。咁啊相減你冇個 k value 咧，你都做唔到。咁啊所以咧唯有就計翻個 k。咁啊嗱，我哋喺快少少啦 ，k 減2 over 2咪等於10加 k over 5咯，得唔得？咁啊所以 5k 減10就等於20加 2k 啦，咁啊 3k 咧就等於30，OK， 咁啊 k 咧就等於10，OK， 咁啊 k 等於10咧，咁啊搞掂啦，咁啊即係呢一 part 咧，即係呢個就等於啦，咁啊代翻入去即係10加2即係12，即係12啦，除2啦，咁咧10減2就即係嗱，其實 imaginary part 唔使計嘅，咁啊不過都照計俾大家睇啦，10減2即係8啦，8除2即係4i 啦，OK， 即係等於6加4i 啦，簡單啲講。咁呢一個係幾多咧？就10啊嘛，即係20減5啦 ，over 5啦，就等再加啦。咁啊呢個其實一定係一樣噶啦。如果唔係你做唔到嘅，即係20 over 5i 啦。OK， 咁啊20減5 15啦，15除5即係3啦，就3加 4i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所以2 set 1減 set 2咧，就等於6加 4i 就減3加 4i 啦。咁啊，即係等於3啦，咁啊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cat，OK， 咁啊，你問我呢條數咧，即係因為你嗱，大家要即係每做一條數咧，我經常都講，即係唔係話做完咧就走啊，即係你要知道咧，你要研究翻，喂，
點解你唔用到計數機咧？點解啊有啲數可以用計數機？因為你落場嘅時候咧，你第一件事咧，你都要做一個判斷嗱，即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即係做晒咁多年題目咧，complex number 真係絕對大部分都可以用計數機。咁但係落場嗰刻點樣判斷你用得計數機定唔用計數機咧？嗱，呢個就講經驗啊，真係你真係要做過，你要有個反思咧，你先至會有一個深刻嘅印象啊。咁啊，我都幾強調呢樣嘢嘅，即係我自己做數咧，唔係死做難做啊。做完之後咧，即係希望要攞翻少少嘢嘅嚇。咁有啲數啊，當然冇嘢攞啦，話你根本啊3+4等於7，咁有咩好攞啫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呢一條咧就攞到啲嘢嘅，咁啊就係咩咧？就係你知道點解唔可以用計數機，或者用計數機咧好難做到啊？咁就原因就係因為佢唔係揾個 K 啊，揾個 K 你就屈數，就屈個數入去個 K 就搞掂啦。你係要 solve 個 K 出嚟，咁啊 solve 咧就好難搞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我示範俾你睇咧，就你見我做完一大堆嘢啦。咁啊，其實好多嘢咧，即係講真 set one 咧，好容易咧，即係一嘢就 set 呢步噶啦。咁啊已經做呢步，咁啊寫呢個，即係寫完呢個咧就做完噶啦。咁啊，我相信都要花少少時間嘅呢條嚇。咁啊，所以我都會俾個 level 3佢。OK，咁啊呢個冇啦，真係用 basic skill 啦。咁啊都係 basic 噶啦，得唔得？咁啊 built-in function 都冇乜意思噶啦，呢啲即係我覺得冇意思啦，真係咁啊基本上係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嗱呢一條咧就都係一條好嘅題目嘅，等大家了解下咧，即係計數機都有佢嘅 limitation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